越紅咧係被虐待同埋利用嚟到去抽取呢一個紅膽汁。我哋香港，我哋話法治係我哋嘅基礎，話我哋相信生命自由，點解度仲可以買到呢啲咁樣嘅製品？所以今日我哋係繼續去抗爭，係話要爭取香港係立法禁止紅膽製品入口。第四個大會聲明咧係杜絕全球一切越紅嘅自由買賣嘅行為。咁其實今日咧，除咗香港呢度我哋熱心人士咧 ，we have friends from all over the world, like we have friends from Korea, and also we have friends from England, China。咁所以如果大家關心嘅話咧，希望大家用你嘅相機、你哋嘅智能 whatever iPad、whatever， 將今日嘅影像拍低佢，我哋掟上去 Facebook、掟上 YouTube， 我哋打爆個 Facebook 佢。因為喺我做節目呢一個月裏面，主辦單位好擔心到阿議員同埋 David 擔心到，佢話今日嘅人數有幾多呢？成日喺度同人去攣人數。咁我哋就安慰佢，我話我哋而家唔係去比較人數，作為一個自由民主嘅社會，今日係有好多遊行嘅 ，so what？ 唔係得一檔遊行㗎嘛。我哋唔係要俾我哋嘅版面有幾大，我哋只要就係話今日就係因為你哋嘅存在，而我哋係咪成就到救黑熊呢一件事？所以好希望大家俾掌聲，你哋在場嘅每一位，唔好計較個人數，因為係我哋一馬頂千軍㗎。OK，you guys are so powerful. Don't compare how many people are there. 喺呢度喺 here， 所以我好擔心聽日咧，我喺個 Facebook 又見到我哋有咁少人，我哋唔少人㗎啦，各位。好，而家我哋交咪啦。今日嘅主辦單位動物地球嘅總幹事係黃繼任 Mr. David Wong to share his views and opinions for us. David， 唔該晒啊 Angel， 大家見到我啱啱我朋友同我着緊呢件咧解釋下係咩先？就係、我哋今日模擬嘅一件嘅道具，就係、有喺中國大陸或者喺亞洲好多地區咧，喺啲養熊場裏邊嗰啲熊着住嘅一啲鐵嘅扣係扣實佢個胸口，嗰隻熊分分鐘有10幾20年命，佢就係帶住一件咁嘅鐵。我相信好多朋友都喺網上嗰度見過啦，就係帶住一件咁嘅鐵嘅扣咧，喺嗰個身嘅一生熊啊，或者一生人啦，都係帶住被抽紅膽汁嘅。今日嚟到嘅朋友未必係好多，咁我如果舊年係3月6號，2011年3月6號都有嚟過嘅朋友咧，都知道今日呢個議題反對紅膽汁、活取紅膽汁咧，係一個黑白分明、冇爭議性嘅一個議題嚟嘅。我諗冇人夠膽企出嚟話咧，呢一個係一個唔重要或者佢哋唔關心嘅議題。當然我哋每一日都有好多嘅社會議題要大家關心。咁我喺呢度首先要講就好多謝，因為好感激。香港有好多唔同嘅團體，有好多政黨，佢哋同時亦都係受到我哋嘅邀請，知道呢一個信息。雖然今日好多因為個別嘅事件而嚟唔到，咁例如公民黨今日好支持，有好多位朋友議員都嚟咗，一陣亦都會發言。民主黨亦都受到我邀請，亦都接受咗。咁雖然有未必係所有嘅議員都嚟得到，一直亦都有代表去發言。自由黨亦都我哋邀請過，亦都係支持嘅。民建聯佢哋亦都係支持，雖然陳議員陳克勤議員今日突然間嚟唔到，但係一陣亦都好似有代表同佢發言嘅，亦都有個別嘅唔同嘅有人大啦嘅代表咧，亦都喺國內嗰度提案係反對過呢一件事。咁至於熊裏邊啲黑熊喺呢啲熊場個慘況咧，我今日嚟得到嘅朋友咧，亦都唔需要嘥時間，亦都唔想嘥時間。我哋唔想喺呢一度流淚啊！我哋流咗嘅淚太多啦，唔想聽我講佢哋嘅慘況。我哋只係想由舊年3月以嚟，舊年3月我哋喺呢一度嗌，就係話反對呢個龜臻糖上市，代表住我哋係唔希望呢一啲咁嘅虐待動物嘅情況繼續落去。到今天1年之後嘅今日，我哋希望，我哋雖然我哋唔可以好確實咁樣去喺國內喺中央嗰度做到一啲乜嘢，但係第一，
有兩點，第一就係我哋嘅聲音咧，相信喺中國大陸好多嘅朋友咧都係聽到嘅。第二就係我哋香港亦都有我哋嘅立法，有我哋嘅法例。我哋嘅法例咧，我哋嘅好多嘅藥房咧，或者我哋漁護署嘅法例咧，係容許緊紅膽成分嘅藥入口嘅。呢個我哋係問過嘅。咁所以我哋香港作為市民、作為議員、作為政府，甚至乎作為特首咧，係有一個責任表態。話俾大家聽，我哋香港人係唔接受呢一啲咁嘅虐待動物嘅商業行為。第二就係確實咧，我哋有時可以做嘅就係即刻去立法係禁止所有有紅膽汁成分嘅藥入口。呢一個係我哋香港可以做嘅。就算我哋香港有冇一國兩制咧，都係可以做嘅。亦都係需要大家嘅支持嘅。咁我知道公民黨嘅朋友余若薇議員咧，亦都有draft 咗一啲嘅梁家傑議員，佢哋咧亦都努力做咗一啲 research， 就係開始向立法會嗰度提案，希望個立法會咧係可以關注呢件事，俾一啲空間我哋去討論。下一步咧就係真係確實去完全禁止紅膽汁製品入口。講一講先，Angel 一陣都可能提一提咧。我哋有唔同政黨嘅議員一定要發言啦，亦都有民間嘅因為我哋今日好開心咧，有嚟自韓國嘅代表 ，We are friends from Korea who are against bear pile or against animal cruelty. They will speak on behalf of their organization. All right? OK， 一陣咧，我會交個稍後會交個時間俾韓國嘅朋友咧，亦都有嚟自中大社工系嘅朋友，佢哋剛剛都話俾我哋聽，佢哋都好想有嘢講。咁一陣希望你哋嚟到我哋面前啦。咁咧就係 Angel 會同大家安排嘅。咁環保觸覺亦都有阿 Roy， 一陣會同我哋阿 Roy 你喺邊啊？如果嚟咗就好快啲準備啦。咁因為今日咧警察俾我哋嘅時間咧。